今日 Lily 聲音導航係帶你睇擎天半島3座一個極高層嘅 B 單位。呢個單位呢，佢嘅實用面積係633平方尺，附設呢係全屋家私嘅。睇下個景觀，大致呢都係開揚嘅維港景，望穿咗洋日居，睇嘅視野呢非常廣闊㗎。仲有環迴係睇到呢成個九龍站嘅遠景啦。呢個沿海雙輝嘅單位呢係好優質㗎。望下佈局啊，都係發展商原有嘅裝修間隔，不過就齊家私。同你睇睇第一個房間啦，做咗呢一個大嘅床同埋衣櫃位，都仲有呢啲位剩。你睇個衣櫃做到好深下㗎，收納位置唔使擔心嘅。然後同你睇個主人房啊，提一提呢一間屋呢，主人套房呢係做唔到套房嘅，因為佢打咗個浴缸位啊。但係呢，佢就啱啱好用到啲位置 fit 晒喎，真係呢冇嘥位。冷氣機都係新換嘅。我哋由主人套房呢個呢弧形窗望下出面嘅景觀啦，非常之開揚，側側地呢仲睇到啊偏西嘅南巴拿海峽，有太陽入屋，不至於好曬。呢個單位呢，兩房嚟講都算唔錯㗎。睇返啦，呢度呢放咗張大床，仲有一個環迴嘅衣櫃位，連床頭櫃嘅裝置，所以呢收納位置絕對唔使擔心㗎。呢間屋呢，基本上你住3-4個人呢都冇問題。嗱，同你睇埋，真係好多位，仲好深㗎。呢個設計都唔錯，不過呢要肯犧牲個套房位啦。另外客廁位置都係 standard 嘅 design。咁呢，同樣都係有窗抽氣扇嘅。我哋呢，再由另一個角度睇返呢個客飯廳啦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啦，好好用嘅。然後同你睇埋出面個廚房位置啦，都係發展商原有嘅開則間隔嚟嘅。收納位置呢，都唔使擔心。雪櫃上面呢都仲有位擠嘅，雪櫃、微波爐、洗衣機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都齊備㗎喇，同埋 bench top 位呢都好闊，好好用。呢度呢個廚房環迴嘅間隔，你基本上可以企2至3個人一齊煮飯都得。門口呢度仲可以放個薄鞋櫃添。